大家好，我係寶欣啊。Sorry， 嚟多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寶欣啊。咁今日咧嚟到佐敦呢度食好嘢啊！我哋睇下有咩食咯。咦？得啲粥水嘅？嚇！又話食好嘢？得啲粥水啫喎，連米都冇喎。係啊，食埋今餐先戒口都唔得啊！但我好想食喎，好肚餓啊！食埋今餐，我應承你一定會戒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食好嘢啦。哇！呢度咁多嘢食，全部俾我食㗎！好啊好啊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咁我要食呢個元貝先啦，好大隻啊！掉落去咯喎。咁我哋而家落呢個鮑魚，放落埋呢啲蜆啦。佢呢個叫做白貝啊，白貝都係一啲貝殼類嘅海產。哇！我哋食龍蝦仔好冇啊？龍蝦仔，佢幫我哋開咗邊，好細心啊！咁樣一路食就食得啦。佢甩咗喎，即係佢已經係熟啦呢個皮，都好大粒咯。望下，好厚肉啊！好厚肉，好啖啖肉啊！食到佢嘅元貝鮮甜味，好清甜喎，咩都唔使加。食完元貝，而家食呢個龍蝦仔啦，都自己好幸福啊！食海鮮係最開心嘅事。龍蝦肉。佢呢個龍蝦仔咧，佢細隻啲，比起平時大隻少少嘅波士頓龍蝦咧，佢係個肉真係嫩啲㗎，呢個好味啊！你見到佢縮埋咗一嚿啦，即係食得，係咪好想食咧？你冇得食啊，我食，好彈牙我好中意咧，叫媽咪咧用呢啲鮑魚仔煲湯嘅，好好味啊！就咁烚已經好好食啦。呢個嚟自流浮山嘅蠔啊，好唔客氣啦，好肥啊，肥美啊，仲有落埋呢個沙巴龍躉，咦，佢係有冇切開咧？係有嘅，可以成條魚咁樣落喎。食魚尾啊，魚尾冇咁多骨啊，隻蠔食得啦。我已經聞到啲蠔味啊，好滑啊，攞個嘴咁樣錫佢，即係好滑。個胸膜咧係好幼嫩嗰種感覺，好似 BB 啲皮膚咁樣，都錫緊佢。咩形容嚟㗎？我中意揀魚尾咧，因為魚尾冇咁多骨啊，同埋想睇佢熟唔熟咧，就係一吉落去，插到落去就係熟啦。飲杯，飲杯。好嫩滑啊！有時好驚啲魚咧好腥味㗎嘛，呢個冇，我冇點豉油都好好食。你仲有，我繼續食其他嘢。頭先食咗咁多海鮮咧，有冇發現我一路都冇放呢個花蟹落去咧？因為最好嘅嘢要留喺最後度食嘅。咁頭先呢個粥底。即係粥水嘅湯底咧，已經滲咗好多海鮮嘅精華落去。呢個時候我就會加呢啲蔬菜落去啦，冬瓜、粟米、南瓜。你中意就可以落多啲咯。我中意食南瓜。好啦，咁而家落咗呢啲配料咧，就可以落埋呢隻蟹啦。因為我哋而家要整美味嘅蟹粥啊。咁頭先都有講呢個係粥水啦，所以呢個時候要加粥底落去。唔該。原來咧，佢面頭有少少肥膩嗰啲咧，會片走佢嘅。而家就不啲汁落去。雖然呢個火鍋唔係放太大，一定可以食得飽，因為臨尾有咁大碗都可以食。如果你唔中意食蟹粥咧，你可以將最後嗰個唔放蟹，放雞咯，變咗雞粥，或者你可以變鮑魚粥，或者變元貝粥，或者變蜆粥，或者變蠔粥，你中意啦。呢個海鮮粥咧熬咗就已經好靚啦，你望下，佢
嗰啲南瓜咧已經全部溶晒，係金黃色，好好食咁啊！唔客氣啦，佢仲加埋一啲牛炸鬼俾我哋，牛炸鬼同埋一啲葱花。咁咧呢個粥咧就係有頭先所有嘅海鮮嘅精華，同埋呢個蟹嘅精華，唔客氣啦。好濃嘅海鮮味，同埋有我最中意嘅粟米南瓜。咁我今次食呢個咧就有兩個 pan 嘅，兩個 package 嘅，一個就係188，就係平民啲嘅，但係平民得嚟已經好多海鮮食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想食呢個高級版嘅話，就288蚊，就多咗呢個沙巴龍躉、小龍蝦同埋呢個墨魚滑咁樣食咯。咁睇下你中意邊樣啦。咁我今次就食高級版啦。咁如果你都想食就快啲 book 位啦，拜拜。